喺耶穌咧出道嘅初期咧，佢係好受歡迎噶。咁我哋都會記得啦，即係佢有好多嘅神蹟咧，都係引嚟咧好大好大嘅迴響啦。包括咗咧係餵飽5000人啊，有好多嘅醫治啦，好多嘅趕鬼啦咁樣嚇。咁但係當佢尤其是喺路加福音裏邊咧，當佢決定咗佢要去耶路撒冷，走上咧呢一條十架路嘅上邊嘅時候咧，佢就開始遭遇到咧好多嘅拒絕，周圍嘅人咧亦都對佢咧有好多好多嘅質疑。咁第一個例子咧就係佢去到一條撒瑪利亞人嘅村莊啦，咁就嗰度嘅人咧就即刻拒絕佢，唔想接待佢同埋嗰啲門徒，因為咧就唔 friend 啊，即係撒瑪利亞人同呢個猶太人唔 friend，咁種族嘅原因，所以咧就拒絕咗佢咁樣嚇。咁當然呢啲係一啲好表面，亦都大家都知，即係亦都可預計嘅一啲嘅拒絕。但係跟住咧，佢再遇上嘅咧就係一啲表面上邊係應承嘅，表面上邊係好想跟佢嘅，咁但係咧內裏頭咧亦都有好多嘅唔純正嘅動機啦，又或者咧係未必係好啱嘅一啲嘅期望啦，咁樣嚇。例如第一個嘅例子嚇，就係佢有個人就話你無論去邊度咧，我都願意跟你。從我哋喺耶穌個回應裏邊咧，就睇到呢個人咧，其實嗰個問題咧就係在於佢可能認為咧跟耶穌咧係好威嘅，好有面嘅。哇！出 trip 喎，係咪？即係成日周圍去，又見到好多嘅神蹟啊，周圍嘅人好受歡迎啊咁樣嚇。咁但係耶穌同佢講嘢，狐狸有洞，飛鳥有窩，人子連枕頭嘅地方都冇，係一個咧好你可以講係好老道啦，甚至唔係你所期望。即係有時候我哋都會以為跟耶穌係一個好光榮，嗰種嘅光榮係以為咧係好受歡迎嗰種嘅，好受人去歡迎嗰種。但係耶穌話唔好啊，你要校正你嗰個嘅動機咁樣嚇。好啦，咁跟住咧再有另外嘅兩個例子就跟住記咗落去嘅。咁呢兩個例子我哋睇嚟咧都係嗰兩個回應耶穌嘅呼召嘅人咧，睇嚟佢哋個理由都好合理喎。第一個就話咧請讓我先翻去咧安葬我嘅父親咁其實咧呢個喪禮其實講緊唔係好耐，咁其實要等冇乜所謂啊，係咪？但係其實咧即係呢度耶穌對佢講嘛，讓死人埋葬佢哋嘅死人，你卻要去傳揚神嘅國。呢個講緊咧，其實嗰個人嗰個問題就係好多嘅拖拖拉拉佢喺裏邊咧，其實佢唔只係話要完成嗰個喪禮，可能咧仲要做好多，佢諗住咧要同啲兄弟處理啲財產等等好多好多嘅嘢，佢係仍然喺度咧係想拖住先，唔好咁快就係一個咁樣嘅一種嘅心態啦。咁跟住最後另一個嘅例子就係咧我要跟你不過咧請俾我咧翻去咧同屋企人道別，亦都看似係非常合理嘅。但係咧耶穌睇見佢嘅心就係話咧，手扶着犁又不斷向後看嘅人咧，同神嘅國係唔相配。講緊呢個人佢裏邊嘅問題就係三心兩意又或者咧佢係好想面面俱圓面面都食得晒即係我又可以跟隨神嘅國，又可以咧攞到咧我自己喺地上邊所要嘅嘢。耶穌佢自己咧係甘心去順服天父嘅旨意咧，佢係企硬嘅，即係佢喺呢個使命嘅上邊，佢係非常非常嘅堅決啦咁樣亦都因為咁嘅緣故咧，佢會拒絕一啲咧係真係個心係未預備好嘅人。又或者咧係佢會接受得到咧，係一啲人係真係會係拒絕佢嘅咁樣嚇。同大家分享一個嘅古仔啦咁樣嚇。咁咧一對嘅父子啦，佢哋就住喺呢個西貢咧一條咧好偏遠嘅鄉村咁樣嚇。咁咧爸爸咧就每個月咧都會有啲時間咧，佢就會告別個仔仔要出門嘅。咁就一去咧就要去足成日噶啦，咁一天蒙光咧就出門口啦，咁去到咧係好夜啊，夜媽媽咧先至翻到屋企，非常之攰滿成身大汗咁樣，咁咧仲要呢件衫咧都有時咧就刮到爛晒咁樣好攰咁樣。不過咧對個仔咧最開心嘅咧就係話佢會帶一隻咧燒鵝髀翻嚟俾佢食喎。好好味，雖然凍咗啦，不過咧都好
喺平時嘅村裏邊咧係冇燒鵝髀食嘅咁樣，佢覺得好好味啊，都好好味。咁啊，跟住佢就不斷去掠爸爸啦，就話你帶埋我去啦，我帶埋我去咧，一定咧一個好好玩嘅地方咁樣嚇。直至到咧係爸爸一路都唔想嚇，唔俾佢跟嚇，唔容許佢一路唔俾佢呢個仔咧跟埋去咁樣。直至咧個仔開始大啦，有一日咧。咁啊，爸爸就話：好啦，你不如跟埋我一齊去出門啦咁樣嚇。咁跟住佢哋兩父子就一齊嘅同行咯。哇！點知咧行嗰段路咧，真係完全唔係個仔咧係期待嘅裏邊啊！唔單止係要行好耐啦，行3小時啊，行幾個鐘頭嘅距離啦。又要攀山涉水啦咁樣啊，中途咧仲要遇上一啲嘅山賊啊，於是咧佢哋要遠遠望見咧，跟住都要匿啦，要爬喺啲石上邊啦，要躲避啦咁樣。哎呀，即係原來有時有刮損啦咁樣嚇，一路咧行咗幾個鐘頭咧，先至由佢哋所住嘅西貢嘅地方咧去到九龍城，買完啲嘢咧，跟住又要行翻咧大半日嘅路咧。先至翻去咧自己嘅屋企。原來呢個位爸爸佢唔想個仔咧去細個嘅時候跟佢一齊出門咧，就因為佢未預備好佢只係好想要隻燒鵝髀，但係佢唔知一個路途咧係要好多嘅艱辛。呢個故仔係作嘅嚇，不過咧由西貢行去九龍城咧，喺100年前咧都真係需要咧係半日去半日翻嘅呢個咁長嘅旅途，亦都係真係好艱辛嘅一個旅途啊！OK， 今日咧我哋去到呢一個嘅受難節嘅前夕啦，係咪？咁我哋都喺裏邊咧係望咧，我哋注意力咧，我哋通常好咧都係預備好，我哋想去過呢個嘅復活節。但係復活之前，耶穌係要經歷一個苦難，佢要喺十架上邊去信服天父嘅心意咧，而係犧牲自己。今日我哋都喺預備過呢個受難節同復活節之前呢，我哋都好需要再一次係問自己，天父亦都會咁樣問我哋，耶穌問我哋，聖靈都咁樣問我哋預備好走呢條十架嘅道路未呢？願主幫助我哋每一位。